信命。又问我为谁将命拼，天涯路跌全是杀性，洒血性为求一胜。约佢哋啦！你哋咁嘅贱人，我点都唔俾佢嘅。阿开已经死咗啦，唔通你仲想逼死埋个女？柳慈，老爷。我从来都没求过你，今日恕我求你。混账！阿开同阿雷都是我生的，怀胎十月，不是你啲男人可以知道的。我不可以看着他哋离开我。老爷，你念下夫妻之情啦。老爷，冤孽，冤孽！多谢阿爹。你唔好多谢我。解药喺你阿妈嘅手上，俾唔俾你系佢嘅事。仲有，我唔中意见到呢个人喺幽冥山庄。就算你哋烂啦。要拉出去！我知，我哋而家就走。我的确好傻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对我来讲真的非常重要，我实在欠你太多。其实我这个人真的后知后觉，我直至我听到你的死讯，才发觉原来我没了你而能得。我哋以后喺呢度就快快乐乐喺埋一齐生活。你而家坐低运下气先啦。做咩嘢？你个毒虽然解咗，但我惊住唔知会唔会影响你个功力。功力减唔减退，
而家嚟講，對我已經唔重要。點解？因為以後你亦都唔需要武功。唔需要武功？我同你喺埋一齊呢度，都唔使理咩江湖，咩武林。你意思係話退隱江湖？ 我已經決定咗咁做，咁即係太好啦。歐陽無非。 你嘅生存只系俾人欺负，俾人睇唔起。你唔，我唔可以死，我要做天下第一城嘅城主，我系真正嘅武林门主，我要得到蝶衣，我要学心魔大法。郭大人，你唔肯教，我揾你嘅师兄教。 在下系郭大儒嘅徒弟欧阳鸿飞。哦，欧阳城主嘅公子，你爹而家点啊？家父身为武林盟主，外表睇嚟，个个人都好尊敬佢。而实际上，佢高处不胜寒。尘世嘅嘢，我都冇乜心机理啦。反而施侄送嚟嘅梅花，仲雅致得多啦。 请恕施侄擅闯之罪就罪。唉，我都清净咁耐啦，都算寄生修道啦。诶，你唔系净系送花嚟系嘛？施侄想请施伯传授心魔大法，我知道系好唐突，不过只要求施伯一座，施侄先至有一线希望嘅啫。 你要学心魔大法？系。郭大儒系你师傅噃，点解你唔求佢呢？师伯，相信师傅嘅为人，你都好清楚。师傅为咗要夺城主之位，佢不惜离间我哋父子嘅感情。我爹亦深信佢所言，所以将在下驱逐出天下第一城。冇见佢二十年，
估唔到仲系咁劣性不改。师伯，请传授心魔大法俾师侄啊！诶，师侄师侄，我唔能够教你嘅。师伯唔相信师侄所讲嘅嘢，唔系唔信，不过师伯，如果俾师父夺咗城主之位，佢就系武林盟主。我相信到时武林一定会大乱，而且佢会杀戮无数噶。师侄，你知唔知啊？心魔大法系内功至高无上嘅心法。如果心术正人学咗佢呢，浩气长存，警护坐监；但系心术唔正人学咗佢呢，就会助纣为虐，天下大乱嘅。我未明你嘅心性，所以唔能够贸贸然咁教你。师伯，你不必多讲啦，你仲系走吧啦。点解你唔避我呢一掌啊？我知道师伯唔会伤害我。今朝早我起身，突然间想写字。咁点解仲唔写？因为冇人帮我磨墨。师侄愿意后。好。阿如仲系咁唔信任人，师伯点解咁讲呢？唔系咩？你本来一块练武嘅好材料，但系佢只系教得你表面功夫，本门嘅功夫学到十足啦，但系心法一啲都唔识，完全发挥唔到威力出嚟。假如你练成心魔大法嘅，相信打败你嘅都冇乜边个人噶啦。师伯，即肯传授俾师侄啦噃。但如果冥顽不灵，假如有一日你能够收服佢嘅话，念在本门份上，你饶佢一死啦。师侄知道，岂有此理！老爷，你使乜发咁大脾气得噶？叫你哋去揾阿妹吓，揾咗咁耐，连喺边度都唔知，究竟有冇揾到嘅？阿爹，我哋真系有去噶。有去？有去点解一啲消息都冇？爹啊，人海茫茫。去边度揾？真系冇用。老爷，今次佢哋算生性噶啦。嗱，你叫佢两个去揾，佢都冇周围去玩啦。你仲讲，慈母多败儿。阿妹虽然比你两个细，但系比你哋精明能干得多。下个月就系三年一度嘅兵器论战之日，吓，好多要筹备噶嘛。阿妹又唔喺度，老爷。你可以叫佢两个去筹备啊！叫佢两个筹备？系咯。佢两个啊，筹备花天酒地大会都差唔多。
有冇柳慈嘅消息啊？冇啊。不如我哋一齐去阴明山咗揾佢啦。冇用嘅，佢都唔中意。就算我哋去到啊，佢都唔会见我哋啦。啊，老师啊，可唔可以借本笔记我睇下？做咩？冇，我想查啲嘢啫嘛。你想查咩啊？我想查兵器论战究竟系咩一回事咯。哦，兵器论战咧就每三年举行一次，咁到时各门各派就会比试武功，边个能够技压群雄，咁佢嘅兵器就会喺兵器谱上排名榜首。咦，咁咪好热闹咯？咁啊，梗系啦。诶，老师啊，你一定去噶。诶，胡不超。你又想打咩主意啊？徐老师去，我胡不肖冇理由唔去噶。咦？去边啊？哦，天下第一城啊！诶，志军啊，不如你同埋我一齐去，顺便翻屋企啊。翻屋企？我几时话我翻屋企啊？点解唔翻去啫？我话唔翻咪唔翻咯。唉，你哋两个啊，梗系前世捞乱咗骨头，一见出面就斗气嘅。蝶衣，蝶衣，哦，系你啊，子君，挂住柳慈咧，唔系，只不过系担心佢啫。佢翻咗去幽冥山庄噶啦，奔丧，一去就音讯全无，我真系惊佢唔知有啲咩事。柳慈会自己识应付噶啦。如果是就好啦，但是他连封平安信都冇写翻嚟喎。我就离开咗屋企好耐，连一封信都未写过俾我阿爹。你阿爹一定系好担心你噶啦。我何尝唔担心佢？其实当日你阿爹所讲嘅。都只不过是斗气说话啫，你亦都唔应该记喺心里边噶。唔系，我仲记得佢当日话，你一出去就唔使翻天下第一城，太不留余地俾我。你而家又胡不肖啦，你两个都咁顽皮反斗啦，真系天生一对。唔系嘅。我向出面先可以顽皮反斗，但天下第一城，我有好多嘢做，好似每三年一度嘅兵器论战咁，我要筹备好多嘢，招呼下人进来。子君，你都系听我话，翻去天下第一城啦。你咁鼓励我，但系你自己又，仲有，你要忘记柳慈。只不过是我自己傻啫。如果我真的能够忘记柳慈就好了。我一起回去天下第一城，散下心。好闷啊！唔系啊。咁做咩喺度发吽豆啊？我又欣赏紧雪景。点解忽然间咁有雅兴？虽然自细我喺关外长大，我见雪景都唔少，但系我从来冇发觉过原来落雪系咁靓。其实落雪根本就系咁靓，不过以前你未发觉到添。冇错。以前我以武林大业为己任，奔波劳碌，所以疏忽到啲咁嘅小节。咁而家可以补偿嘅。你讲得啱。谂紧乜嘢？冇咩。真嘅？不如你讲出嚟，等我同你分担下。我谂紧胡不肖同埋徐舍我两位好朋友，佢哋一定系好关心我。系咩？
如果咁耐都冇我消息，我怕他哋会直闯幽冥山庄。不如咁啊，写封信俾佢哋，话你已经退隐江湖。柳慈退隐江湖？徐老师讲得咁清楚，仲要问？我系想清楚啲，唔知徐老师讲错，因为我听错。梗系你听错啦，徐老师讲嘢从来都唔会假嘅。啊，咁啊系啦，只有你系句句假话嘅啫。你哋几时啊先至可以唔斗嘴噶？瞓觉嗰阵咯。嗯，徐先生，可唔可以俾封信我睇下？可以嘅。柳慈唔通有苦衷？或者被逼嘅啫。唔会。从呢封信里面嘅字睇嚟，佢写呢封信嘅时候，一定系心平如镜，一切都由佢自己决定。以柳慈嘅为人，冇理由会咁做噶。喂，你哋个个望住我做咩啫？我虽然叫做武林首扎啊，但系唔系样样嘢我都知道噶噃。真啲味道啊，用雪煮嘅。哦，唔见你一排乜变得咁雅兴啊？啊，徐先生，你咁远嚟到，不如我煮啲嘢俾你食。哦，唔使客气啦。要嘅，随便坐下。好啊，好啊。水兄，可惜你哋冇酒，如果唔系同你饮个痛快。我哋可以以茶代酒嘅啫。嚟嚟。柳兄啊，你唔好问我点解隐居，因为连我自己我都唔知。既然唐女中意呢种生活，我做丈夫嘅亦都好应该咁做。柳兄果然系性情中人，不过我都未过嗰啲悠游嘅生活，或者我会中意都未定。哦，如果柳兄真系中意嘅，就唔会写信俾我，甚至留低个地址想我嚟探你啦。柳兄，听日我哋就要去南方。去南方？系啊，天下第一城要举行兵器论战，我哋都唔想错过呢个城。以后武林嘅事，我谂都与我无缘。系咁，我告辞。好，我都唔送，请请。点解徐先生咁快走？嗰边发生咩事？嗰边有两个工人跌伤咗啊！快啲去请大夫嚟。系城主，你哋真系冇用，后日之前一定要做好呢个比武场啊！知道城主。
好在子君样样都唔顺利。 子君，妹，你真系冇搭讪噶，信都唔托人带封翻嚟，你唔知阿爹几挂住你？我惊阿爹唔原谅我，我咪冇写咯。 正经傻女，爹啊！我走咗之后，有冇咩事发生过？我同郭黛如恶战咗一场。佢咁够胆？佢蒙面夜袭，我认得佢少少。佢点解要咁做？可能听到话我武功减退，佢特登嚟试下我嘅虚实啦。边个放出谣言？ 呢次唔系谣言，系事实。阿爹上一次为咗逼毒出嚟，走险练功，至到走火入魔。而家阿爹嘅武功不断咁减退，咁有冇希望？爹，好彩佢试唔到我嘅功力。如果唔系，我城主嘅位就难保啦。 咁我哋要尽早对付佢，就凭我哋而家呢啲力量嚟对付佢。佢使得阿爹你后面一定有一股势力在后退，真系苦落平阳啊！爹啊，今次翻嚟，我带咗几位朋友可以帮得你手。好，老师，送俾你噶。唔要。 要啦，啱你用噶。你送嘢俾我，梗系冇好答谢噶。唔系噃，嗱，兵器论战嗰日咧，你一定有好多嘢要记噶啦，所以我咪专登买俾你咯。咁有我心？我几时都咁有你心意噶啦。嗯。咦？咦？个叶叶都有你个名啊？梗系啦，惊你漏咗我啊嘛。哼。 唉，攞翻去啊！要啦，唔好笑，唔好笑。哎，啱啦，胡不肖送俾你噶。我出去行下。叶叶都有你名嘅。我拎嚟练字啫嘛。正经啲啦。啊系啊，阿爹今晚宴请你食饭啊。知啦。各位，我敬大家一杯，请饮。呢次子君喺外边。 多得大家照顾，城主言重啊！客气，嚟你快起饭，准备唔够，酒味菜薄，怠慢晒，嚟快。冇见城主咁多年，城主嘅豪情仲系不减当年喎。你依家系一啲都冇变啦，啊！听主君讲，江湖外边好多事情发生喎，系咪？系啊，我睇背后一定有大阴谋嘅。 阿爹啊，胡不肖闯荡江湖都唔少日子噶，佢嘅江湖经验都唔浅噶。识讲识讲，呢样真啊！我走遍大江南北，结交天下朋友，我谂江湖上冇一边几个唔识我天下无敌快剑手胡不肖噶。<笑>真系后生可畏啊！胡不肖，唔好喺城主面前逞英雄啦。我仲未讲晒。胡不肖，饮多两杯，语无伦次。 咩语无伦次啊？有胡大侠讲落去，我言胡大侠个名都未听过，可想我冇出江湖几耐啊！以后唔俾你饮酒啊！点解你咁专制噶你？专咩制啫？你饮亲酒啲老毛病就出。咩老毛病啊？又开始乱噏啦！雨姐姐啊，你医术咁叻，佢个病有冇得医啊？我谂再世华佗都冇办法噶啦。哦。 咁即系冇得医？诶，点解你个个都针对我噶？边个得闲针对你啊？喂，子君，嚟，摆正架度，嚟，你哥系边个啦？
我估你唔肯欠打。哇，系玩下啫嘛，做咩咁恶噃？边有得人同你玩啊？哈，我讲亲啲乜嘢，你梗系要同我拗嘅。诶，唔系拗，系原则问题。又关原则咩事啊？工作时工作，游戏时游戏嘛。咁我即系唔使讲啫。讲咩啊？冇，我本来想讲叫你带我四围睇下第一城嘅，不过而家都我自己去啦。诶，边个话唔同你去啊？都系唔好啦，你做你自己嘢啦。啲工人都就快收工咯，有咩同我住做嘢啫？好难讲啦，你系城主嘅千金，天下第一城嘅管家，你有好多嘢等住你要做嘅。唔去咪算咯。诶，志军，同你讲下笑啫嘛，都唔俾咩？小姐，离别勾同双心剑已经入咗城啦。我就嚟，我唔陪得你啦。切，佢哋好巴闭咩？好，等老子参加兵器论战。打敗曬佢哋，俾啲厲害佢哋睇先。好悶啊！好悶啊！唉，我俾你嘈到瞓唔著啊，仲悶啦！嗱，你又瞓唔著，我又瞓唔著，不如一齊去飲酒解悶啦！咪搞，城裏邊嚟咗咁多江湖俠士啊，我費事同佢哋打交道。驚人拘到你響寫手札嗰陣特別關照啫啩。係啊，老師啊，兵器譜上邊個排名榜首㗎？离别勾咯，乜佢冇名嘅咩？哦，佢对离别勾咧已经练到炉火纯青噶啦，所以佢索性连名都唔要，用兵器仲会称号咯。又会咁噶？我唔出奇啊，伤心剑客咪又系咁。哦，咁样兵器论战嗰日，只要我打赢晒佢哋，我咪可以扬名天下咯。想发梦啊！唔该你早啲瞓啦。呢个系我成名嘅好机会。我一定唔会放弃噶，我要所有人都知道我胡不肖嘅存在。你唔改下你啲臭脾气啊！唔好话成名啊，就算系武林立足，你都唔使旨意啊！嗰日我一定要打赢离别勾嘅。你咁嘅武功就想赢人啊？呀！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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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！老子咁嘅功力，有资格参加比赛啦啩？有資格，坐到等日出啦。师侄嘅心魔大法已经练成，我睇我都要准备告辞。好，人各有志，我都唔留你啦。师伯传授之恩真系无以为报，只有以家传嘅佛经嚟到作为聊表谢意，希望师伯你接受得。之内，你会吸毒攻心。你点解咁慢手？师伯，你犯咗两个错误。第一，就系你将心魔大法传授俾我。第二，而且你传授得毫无保留，连留翻一啲克制我嘅都冇。郭大儒之命能够长过你，就系因为佢冇犯呢啲错。我希望大家知道一点，今日嘅论战只系武艺较量，
唔系江湖仇杀，希望大家出手点到即止。论战开始，边个能够连胜三阵嘅，就可以同离别勾争夺兵器谱榜首之位。第一阵由双心剑对闪电枪。喂，老师啊，你话佢哋边个会胜出啊？胜负未分，就点可以妄下结论啊？不过双心剑喺三年之内连败十大掌门、七大高手。哇，来头的确系唔少嘢噃。双心剑今次恐怕要输了吧？未必。恢复。第二人都是双心剑胜，第三位挑战者是锁子连环军。锁子连环军，锁子连环军。老师啊，你听过未啊？兵器谱上都未列过呢种兵器。龙飞，比赛开始。应该进步得咁神速。锁子连环军，边个话冇啊？呢招连环锁实在劲，不过你输晒。显然就是心莫大了，他几时学识的？
信命。又问我为谁将命拼，天涯路跌前是杀声。